好啊，今日係幾月幾多號啊？5月6號，星期3。今日係 sunny day 定 rainy day 啊？所以我哋可以朝早去邊度啊？掃完妹妹返學之後呢？你同邊個食早餐啊？喺邊度食早餐啊？你食咗啲咩啊？薯餅，仲有呢？媽咪再帶咗啲粥粥去餵你，係啦。跟住之後我哋去下一站去邊啊？食完麥當勞早餐之後，忘記咗啦。Mos 買咩啊？點解唔喺麥當勞買薯條，要喺 Mos Burger 買薯條嘅？係啦，大聲啲，因為麥當勞嘅早餐係冇薯條，只有薯餅。係大聲啲講出嚟，我唔要有氣聲嘅 ，OK？ 咁 Mos Burger 開幾點㗎？唔係5點，5+5係10點，所以好早就有薯條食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，我哋等薯條嘅時候，我哋去咗 Yata 買乜嘢啊？巴佛係攞嚟做咩㗎？攞嚟玩。點玩法呢？要加啲水。沖涼嘅時候浸浴係咪喺浴盆嗰度浸浴？將個巴佛掉落個水度，個巴佛會點樣㗎？會點㗎？有啲公仔入。係有啲公仔喺巴佛入邊，咁未有公仔之前嗰啲巴佛會點樣㗎？會有 bubbles 喺出邊，係咪啊？會係咪啊？OK，咁你好鍾意玩巴佛係咪啊？我哋今日買咗咩巴佛啊？有2個喵喵喎，有一個係俾妹妹嘅喎，仲有咧？迪士尼嘅 Mickey Minnie 朋友啦，Mickey and Friends 啦。聽日有啦，嘉嘉聽日會整噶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我哋就飲奶粉菇咯，係咪啊？你攞，你去攞，你去攞。咁我哋起身嘅時候，Mitzi 有冇喊啊？有冇？第一次冇。跟住你再瞓翻嘅時候，再起身就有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落去做咗啲咩啊？做咗聽音樂。係啦，做咗聽音樂，我哋就冇得去飲 coffee，冇得買 mocha 咯。因為如果買咗 mocha 就聽唔到音樂啦，係咪啊？商場音樂好中意聽，點唱㗎嗰個？我哋下次試下自己彈好嘛？我教你咯。好啦，跟住媽咪同你講咗啦，今日邊個接放學㗎？星期3，婆婆接放學，跟住你同婆婆去咗邊啊？好似今日有特別節目喎，你哋去咗邊啊？又係麥當勞買咩啊？係咯，婆婆好錫你喎，買咗個大薯條走鹽俾你喎，係咪？但係我聽婆婆講，好似你帶佢行㗎喎，你婆婆識唔識路啊？婆婆唔識路係咪啊？你帶佢嘅，有冇拖住婆婆過馬路？真係乖乖啦，因為婆婆呢，第一小朋友要安全啦，第二婆婆老人家都要小朋友扶住嘅，知唔知道？所以你哋兩個互相拖住就 very good 啦。跟住之後好似好快媽咪就返到嚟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都唔使點樣掛住媽咪啦，係咪？但係頭先咧做功課嘅時候發生咗一件事喎，係咩事啊？你先講俾媽咪聽，你英文寫咩？中文寫咩啊？今日英文嗰個字係咩啊？咩嚟㗎？嗰個係 farm 農場，入邊有好多小動物嘅，係咪？中文呢？安全冇錯啦。OK， 咁你寫嗰個最主要學嘅係全嗰個字啦。點解頭先無啦啦喊嘅？你唔係整親個手，你係等媽咪幫係咪？咁下次可唔可以等媽咪幫？你要學習自己寫，知唔知道？你要講咩啊？
OK，咁下次自己小心啲。OK，知唔知道？唔可以特登整親自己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一陣一個返去，你想做咩啊？唔冇得飲奶啦，我哋飲咗一支啦已經。我要可以飲杯杯奶，唔可以飲樽樽奶啦，因為大個女啦，我哋只可以返嚟飲一支就完噶啦。夜晚可以飲杯杯奶，知唔知道？食唔食 snack？ 食唔食 snack？snack 要唔要？使唔使？想食咩 snack 啊？你唔講媽咪就準備蛋糕畀你噶咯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同 camera 講咩啊？拜拜聽日見，好啦。